第一間呢一間咧，叫做Fidelity 咧嚇，應該讀 Fidelity 啦嚇。咁我唔係好熟葡萄牙文啦。咁其實咧就係咧葡萄牙裡面咧最大嘅保險集團嚟嘅嚇。咁呢一個咧就唔係佢嘅股票，其實咧就係佢嘅公司債券嚟嘅嚇。咁因為佢係冇提供股票啦，咁只係提供呢個公司嘅債券啦。咁另外仲有一間咧就叫應該係讀 Caixa Geral de Depósitos 嘅 bank 啦，咁係葡萄牙裏面咧最大嘅銀行嚟嘅，咁佢亦都係咧提供咗咁佢係一間國有企業嚟嘅嚇，咁就提供咗咧就係佢哋嘅公司債券啦。咁因為我頭先都講咗啦，呢一啲公司咧其實佢哋就唔發行股票嘅，咁但係就係有一啲 investment grade 嚇，仲係一啲比較優秀嘅信用評級啦。咁大家可以留意一下啦。咁就另外咧就係葡萄牙本身咧嗰啲公司債券咧，佢相對於歐洲嘅同行咧，佢係會佢嗰個會俾一個日價嗰度咯，即係一個債券嗰度佢會俾一個 premium 上去咯。咁同埋佢個違約率都係比較低嘅嚇。咁歷史上面咧，呢個債券咧大概嘅年回報咧就會係3.5%至到4%嘅，咁就會超過好多嘅一啲低風險嘅資產裏邊。